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東莞安房聽嘅頻道，我係 Mikey。今期咧，我哋嚟到呢個小區比較新淨啲嘅，我哋嘅匯景城市中心。我哋呢度嘅小區物業綠化同埋外觀咧都係比較保養得 OK 嘅。咁我哋匯景城市中心呢度嘅物業咧就係喺我哋嘅樟木頭政府廣場呢個位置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層樓咧就係我哋嘅一個100平方3房全新歐批歐式嘅裝修，我哋總價咧都係比較 OK 嘅。呢個價錢146萬就可以買到我哋嘅一個匯景城市中心呢度嘅一個物業。咁我哋匯景呢個樓盤咧樓下自帶嘅商業配套，同埋我哋小區門口嘅一個政府廣場，同有我哋嘅一個濱河公園，同埋我哋嘅體育館啦。呢個位置咧相當之成熟嘅，而且可以講係話喺我哋樟木頭中心區嘅位置啦，比較成熟，唔係嗰啲老小區嘅物業啦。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呢個單位裝修係咪符合到，係咪大家中意嘅一個物業啦。所謂咧企得高望得遠啦，咁今日呢期咧呢個單位啊，絕對係你望嘅一個距離，同埋我哋嘅一個景觀視野咧係非常之靚嘅。我哋呢個朝向咧可以講係話向南向啊，呢邊正南向。咁我哋成個景觀咧睇晒我哋嘅一個樟木頭嘅一個小香港啦。咁我哋住喺呢個位置咧，匯景呢度嘅樓咧，我哋下邊咧就有一條河，一河兩岸嘅一個綠道啊。咁我哋自帶嘅一個商業配套都已經非常之成熟啦，仲有我哋嘅政府打造嘅下邊嘅綠道，整體嘅嚟講咧，呢個位置可以講係話比好多小區都優越性好多噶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層樓咧，100個平方嘅，我哋而家開始同大家講下我哋呢層樓嘅一個室內狀態，同埋我哋呢個露台啦。呢個露台嘅景觀咧相當之舒服啊。通風效果 OK， 又係向南向嘅，可以講係話做到直接開門見山。咁我哋呢個露台業主咧就喺呢度訂做咗一個雜物櫃啦，下邊就啱好擺一個洗衣機。咁我哋呢個景觀採光完全係 OK 嘅。我哋入到嚟入邊，我哋100平方嘅一個餐廳同埋客廳咧係直通嘅一個格局啦。咁呢層樓146萬，業主嘅開價佢係唔帶走所有嘅家私家電啦，物有所值嘅。跟住鏡頭嚟睇睇我哋入門處呢個位置啦。嗱，入門處就喺我哋呢度，咁我哋嘅鞋櫃咧就訂做咗一排嘅密碼嘅指紋鎖成套嘅全套都係配埋俾大家噶啦。咁我哋100平方嘅廚房都係比較私室，比較採光都係 OK 嘅。咁我哋呢度業主設計咧就一條過啦。咁我哋嘅一個設計面板室咧就白色配埋灰色，呢種色體配得咧都係 OK。直頭嚟到我哋呢個窗台 OK 啊，一個可以講係話做到一個直地落窗嘅一個玻璃視覺咧係比較舒適，比較舒服嘅。而且我哋呢個洗菜盤喺呢個位置，真正係開揚又做到光猛嘅一個效果啦。咁我哋呢度咧就做咗呢個趟門啦。嗱，廚房就做咗雙層玻璃嘅趟門。咁我哋嘅餐廳位咧就喺呢個位置。咁整體嘅嚟講咧，可以講係話呢個直出到見山嘅一個景觀啦。咁我哋呢度嘅係做咗2樓呢個中央空調嘅一個冷氣通風口噶啦。成個空間嚟講咧，一啲都唔顯得細嘅。咁呢層樓咧喺呢個位置佢賣呢個價錢咧，可以講係話。咁佢配埋裝修都係 OK 嘅。入到我哋嘅呢個衛生間位啦，趟門玻璃全透明，乾濕分離做好晒俾大家。呢個空間 OK 嘅，3間房100平方嘅一個空間，睇下夠唔夠大。嗱，咁我哋呢個第一間客房咧就比較舒適啲。呢個窗台直睇出山景，同我哋嘅露台係同一個景觀，而且配埋我哋呢個訂造嘅一個衣櫃啦。咁我哋前屋做到頂嘅一個衣櫃訂造，呢度係第一間客房。再入嚟睇睇我哋第二間客房啦。入門處就睇到我哋訂造嘅一個衣櫃啦。咁我哋嘅梳妝台、書台都做好俾大家。呢間房嘅缺點咧就係比較差少少啦，因為我哋呢度開窗就可以睇到對面屋。咁我哋呢個朝向咧就係向西邊嘅一個朝向啦，就有少少西曬。咁再睇睇我哋100平方嘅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咧上到100幾萬嘅咧就必須配備2個廁所噶啦。咁主人房嘅套間呢度就少咗道趟門，就少做咗呢個乾濕分離嘅門。但係我哋呢個窗台打開咧，我哋人企喺呢度咧係比較通風、比較舒適嘅一個效果啦。而且呢度
都係睇到河景嘅。再入嚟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嘅房間有幾大啦。嗱，首先入到嚟咧，呢度就空咗個格俾大家可以放啲其他嘅包啊，或者其他嘢都得。咁入到嚟，我哋整體嘅空間咧，擺張1.8米嘅大床，直出嘅視覺。呢度一扇窗睇住就係一幅山水畫啊，下有水上有山，呢個景觀咧，亦都係可以講係話獨一無二噶啦。咁我哋睇到房間入邊嘅訂做嘅一排衣櫃，由頭到頂都係訂做。咁我哋呢度嘅房間咧，呢個天花頂業主就係做咗吊頂嘅。咁我哋唔係話單單係客廳，我哋嘅主人房上邊咧都係做咗呢個一個吊頂兩邊床燈嘅一個感覺啦。嗱，呢個單位咧就基本上同大家介紹完啦，100個平方，總價就146萬啦，就可以買到我哋直頭做到拎包入住嘅一個單位啦。無論我哋嘅電視背景同埋梳化背景咧，呢啲全屋都係訂做嘅。咁再送埋我哋呢個自帶天然嘅一個山景寶山森林公園嘅山景景觀，獨一無二嘅一個山景啦。咁我哋呢度可以講係話睇山靠水，近水啊，水為財啊。咁呢層樓咧，我哋香港人都可以做按揭啦，總價咧就146萬，就喺我哋嘅樟木頭新政府廣場隔離呢度城市匯景城市中心呢個物業啦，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對於我哋呢度嘅樓仲要賣146萬，係咪會覺得高，或者係咪啱自己嘅，可以過嚟親自現場睇睇呢度嘅環境係咪啱到大家噶啦。咁我哋呢期咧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期繼續睇其他靚樓啦。